脆啦，淨係落啲葱算啦。呢個啱我啊，9幾一個牛丸啦，唔好擺唔落牛丸呢啲嘢，唔好擺唔落。呢個應該係喼汁啊嚇！你朝頭早見啲僆仔翻學就知，嗰樣係好稀缺，即係唔會話短時間就變得好差嘅。喂，各位，而家朝頭早8點11分，咁啊今日好翻啲，同老婆喺屋企附近飲個早茶，正值係上班高峰期，仲有嗰啲阿爸爸媽媽帶啲小朋友翻學嘅，哇繁忙到不能再繁忙。今日已經算好咗㗎啦，而呢度繼續仲整緊路，又封咗半條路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去白雲賓館嗰邊飲茶，叫麗柏廣場啊。係啊，以前白雲賓館就喺嗰度都有茶市嘅，不過就冇咗好多年。咁啊，近年咧有一個叫新榮記，好似係嘅餐廳就重新開張，依家喺嗰度嘅。咁啊，上次我哋去食過飯㗎啦，都唔錯。咁啊，今次去飲茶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嗰啲點心都睇過，幾錢算團購餐幾錢啊？78 4款點心，包茶位。咁我哋今日去試下佢。呢度就係友誼廣場。咁我哋要飲茶嘅地方咧，就唔係白雲賓館嚇，就隔離新榮莊記係。仲有個莊字。至於友誼商店，梗係冇咁早開門啦。我哋嚟得太早啊，商場都未開門，要喺呢度過去。仲有呢個牌子喺度啊？梗係有啦，上次都睇過啦。呢度上去嘅，佢話喺中行對面上嘅，會唔會係呢度咧？就係呢度啦。我哋嚟得夠早啊嚇，正喎，幾企理幾光猛。佢就話路行咗就下帶上嚟揾到位啦！屋企附近可以去飲茶嘅並不多，呢度係都算係比較近嘅一間。其實都有嘅，但係因為你行遠啲咯，啲大街大巷啊，係呢邊多數喺寫字樓啊、大廈上邊嘅，冇錯，你要識揾。譬如話對面嘅大同酒家啦，佢唔會話喺1樓咁樣。冇錯，佢就唔似話翻去西關嗰啲1樓、2樓啊、地鋪啊嗰啲咁嘅。你應該係會叫呢一個點心餐嘅。咁啊，16選4不可重複。先頭嚟之前咧已經睇過㗎啦。百合醬就唔要啦，因為可能會辣。蒸牛肉丸應該係會叫嘅。咁啊，需要嗰個牛肋排骨。肋排骨係嘛？即係你食。係啦。你食好。咁仲有香西餃啊，鹹煎堆唔好，菠蘿包其實都唔係唔得嘅。呢個枸杞醃豬潤粥呢個就係我會食㗎啦，呢個最適合我啊！咁而且咧佢仲包埋茶位添，直頭搶購埋就得啦。係啊。咁啊實付咧就係呢個價錢咯，77蚊3毫7。係啊。咁佢有啲減幾分錢咁噶嘛。估唔叫團購餐啊？有啲咩咧？今日係星期3啊，芝士雞尾包15蚊，呢個係特價點心嚟嘅。換言之，佢應該係冇嗰種打折㗎啦嚇，通常都係咁嘅。咁通常咧都係會充值啦，充100送100啦，咁樣嚟實現呢個折扣俾到客戶咯。充1000送100啊，唔係充100送100，發達啦。係啊，充1000送100，即係9折咯。我媽哋嗰啲咪成日咩食咧？都係正常㗎啦，即係酒樓嗰啲嘢咯。就係啊，飲茶食啲咩就係咩啦。價錢係呢個最貴係30。最貴58。哦，係喎，黃點。58係咩啊？冇乜幾可嘅嘢係嘛？睇下黃點係咩？黃點係咩咧？我想知。御點就係蟲草花蝦餃啦。黃點係冇嘅。荔枝果御點啊，係冇黃點。不如啱啱買斤荔枝。好。你唔好食。你日落好單啊嚇！確實呢度同翻去西關嗰啲啊，甚至乎芳村嗰啲茶樓咧，都係冇咁多人嘅。係啊，即係。最多嘅。西關係，好似上次我哋喺條街度撞到嗰個靚女都係啦，佢話嚟到呢度唔識路嘅，嚟到呢度都唔識路，去到天河更加唔識啦。我諗佢。唔過嚟呢邊食。唔過㗎，唔過。我哋會過去佢哋嗰邊食啊。佢哋了如指掌啊嚇！
係啊，佢哋過嚟問路㗎，笑死！唉，飲下茶舒服啲。好難揾㗎，其實你唔係住呢附近啲茶。嗱，呢度有一間，我話俾你知有邊幾間，呢度一間。電子大廈。電子大廈。魚彩係。對面嘅大同酒家。大同酒家。即係唔計花園酒店萬賓嗰啲。唔計嗰啲。就係講粵菜嘅。係。咁啊。63層。63層。係。係啦，基本上仲有一間。亞洲國際係嘛？嘅樓下嗰度有一個叫咩名？好出名嘅，但我唔記得咗叫咩名。好晏開門嘅嗰個，因為嗰邊整路，嗰邊整路好瘋狂。係啊，嗰個咩院啊？唔記得叫咩院啦，好出名，做咗好多年㗎啦。係啦，冇幾多間嘅咋。茶樓就同西關嗰啲比就唔同啦。一條龍津路多到不得了，有啲都唔想做。冇五折茶樓嘅。係，好少五折茶樓呢邊，通常咧都係咁樣呢啲咯。以前有一間茶點軒咯，執鬼咗啫嘛，唔係執咗係嗰度翻新裝修。不過你仲有嗰個仲有咩？陶陶居咯，不過又冇咗啦，又係嗰棟樓，冇幾間。呢邊飲茶係真係唔夠，即係佢翻到西關嗰邊多。哇！一睇到知呢個酒樓嗰個酒樓嗰啲好。佢寧願做間便利店都好過啦。嗰啲騎樓多啊嘛，翻去西關。但係酒店就比較多。酒店會多啲。嗱，我哋落好單啦嚇，咁啊，琴日咧就全天都係食清淡飲食，食粥食嗰啲饅頭啦。不過咁喎，嗰個口咧好似食完嗰啲嗰啲叫咩味精咁嘅感覺㗎。咁但係好明顯冇可能有味精啊！琴日係咪先？你個口你就話個味覺變咗，其實有啲係新冠嚟。係啊，有觀眾都留言話有可能係新冠，只不過而家唔再 check 啫嘛。唔查啫嘛，因為我嗰時我又係個鼻啊冇咗啊，即又係聞唔到嘢啊，成個星期。同埋啲感冒樣都幾奇怪，即係發作咗幾日先至嚟發燒咁啊！平時都係一嚟就即刻發燒，就過幾日散㗎啦嘛。仲有呢樣嘢咧係有隱藏性，其實就係新冠，因為我就媽媽度就傳染咗嘅。不過送上嚟嘅就係粥啊，咁啊唔落嗰啲脆啦，淨係落啲葱蒜啦。呢個啱我啊，枸杞葉。豬潤枸杞。係啊。呢個啱啊。呢個係我嘅。係啊，就係啲豬潤啊。好正啊。即係你要食到呢啲類似餅嗰種嘢咧，先好得快嘅。豬潤啊，咩嘢啲啊咁樣。我記得我之前新冠又係哇食豬紅湯豬潤。雞。雞要呢一種嘅，我好似食咗半隻雞一個人。嗰日雞湯，因為第日乜事啊嘛。嚟呢度都坐得幾舒服。嗰啲姐姐傾偈傾得好開心。其實如果你話3、4個人咁叫呢個套餐，都係為咗傾下偈㗎嘛。你估真係？有套餐。係。佢哋雖然就唔係話全部打招呼。因為你咧，如果係熟客嘅話咧，就呢啲啫，冇乜幾好㗎。個粥幾好喎。個粥幾好啊？唔係啊，冇落味精喎。係咩？啱嚟喎。不過個豬潤熟晒，全部。好耐未食過咁熟嘅豬潤。啲味道係幾好，嗰啲枸杞葉有味，好舒服。不過嗰個豬潤就老咗啲啊，都好耐未食咁老嘅豬潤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其他幾款點心都嚟齊啦。呢個香西餃有個汁醬浸住啊，我估會唔會醋咧？我估係醋。仲有牛肉球，咁下邊有腐竹同埋佢呢個應該係喼汁嚟嘅，咁啊俾個好評先，有喼汁。咁啊700蚊其實。係啊，咁同埋呢個夫人專屬嘅辣排骨啊嚇。唔係辣嘅應該。辣。實係辣㗎啦，我繼續食埋個。呢個粥先啊嚇，咁同埋呢度一定唔會有人食煙仔嘅，因為有嘅話我一定頂唔順。嚟之前知冇人食。哇！
環境嚟講，喺友誼麗柏上面，唔係友誼係麗柏。麗柏。即係白雲賓館。白雲賓館咯，係。白雲賓館。嗰陣10幾歲，咁啊呢度有茶飲，成日同屋企人過嚟飲茶。嗰陣一個拉麵下邊5蚊，先係好古仔啊！以前嗰陣應該係90年代啦，95、96嗰啲時間嘅大概啊。下邊花園酒店唔係下邊白雲賓館咧，1樓嗰度咧，而家賣 LV 嗰度咧就係茶樓嚟嘅，好貴稱嘅。咁咧，但係嗰張點心咧好多都係2、3蚊嘅啫。但係有個拉麵，蘭州拉麵，真係有個師傅喺度拉嘅，5蚊。但係好好食。嗰時係幾十蚊工資嘅時。嗰陣又未至於幾十蚊嘅，開始聽見有人千聲工資咯，但係好少，好犀利嘅。冇用，你係講個平均，即係平均都係啊，係啊，200、300啊，500、600咁嘅啫。你講個最高嗰個。咁但係而家飲茶廣州啊平咗好多嘅。如果計翻個比例嘅話，就算去花園酒店、白天鵝啊嗰啲咧，其實都唔使使到咁多。你最多人均100嘅啫嘛，白天鵝嗰啲係嘛？不過茶位都唔平嘅嗰度。睇下食咩咯，係個粥好食，個粥係幾好味嘅，不過就真係可惜嗰個豬膶露嗰啲，其他一切都幾好嘅。呢個我覺得係食，我想試下呢個。下邊嗰啲係咪醋嚟㗎？食到先嚇，因為喉嚨痕啊，唔知得唔得嘅？唔得嘅食少啲醋咯。香西餃滿醋，冰。哦，係啊，佢唔會太攻鼻喎嗰啲醋。而家開始多啦。我哋差唔多係啱啱開門嚟啦。係啊，商場未開門，我哋喺後邊上嚟嘅。呢個可以，呢個食唔使打包，梗係唔夠食都仲得。裏邊啲肉都幾緊實，唔係散收嗰種。試下個牛丸啦，唔好擺唔落牛丸呢啲嘢，唔好擺唔落。呢個應該係喼汁啊嚇，唔使甜咁多㗎。係唔使甜咁多，都可以啊，幾緊實。裏邊好勁嗰啲陳皮味，可以。應該好過上次碌湖係嘛？好多。嗰個牛肉丸就差少，真係麻麻地，又唔係話唔得嘅，即係你話合格線以上都叫。即係不過報咗咁計，嗰日星期日。呢度裏邊仲有檸檬葉絲添。係啊，咁啊呢個應該會。呢度好多。嗰度嗰2間咧就鹿鳴酒家會好食，貴好多。價錢又都貴啲。不過咧，閒日咧呢啲有特價，嗰啲好似都有㗎。嗰度咧就算佢唔特價，都係嗰啲價咯。但係你鹿鳴好似冇特價。係鹿鳴㗎，就仲要加服務費㗎。冇錯。秋涼嗰陣咧，就一定係鹿鳴啦。11月、12月嗰陣，而家唔坐嘅，坐嗰個攝影姐姐都打個特下咁樣。佢啱呢啲有空調嘅。呢個冷氣夠啊！上面有空調，呢度夠冷氣。係啊，再凍啲我就頂唔順嗰種。天熱啊，一定要夠冷氣。而且啲嘢食又幾好。之前我哋咪食嗰個羊肉煲都幾好食。都好滿意。係我哋樓下嗰個阿姨，都係嚟食過好多次咁，笑死。環市路呢一帶咧，咁而家就好多高樓大廈，以前咧就種西洋菜嘅。咁大家好熟悉嘅一定係花園酒店啦，但係其實萬都諗唔到啊嚇！1976年白雲賓館即係我哋而家所在地啦嚇，當時建成嘅時候咧係中國嘅第一高樓，第一中國嚇係嶺南建築大師莫博士嘅代表作嚟嘅。係啊，1976年喎。向群做嘅第一。係。7層。63層。跟住到呢度，好多大樓做嘅第一。你話而家33層咁啊，梗係唔係話好巴閉嘅？但係當時已經好犀利。
高過最高嗰棟27層，大家應該知係邊啦嚇。港賓3層樓，27啊唔止啊，係6層係啦，高過6層嚟㗎。咁後尾咧當然啦，內地發展越嚟越迅速啦。咁啊，上海啊、深圳啊各方面都有啲高樓大廈，咁就比下去嘅啫。但係如果講早嘅話咧，好多個曾經係中國最高嘅大廈都係出現喺廣州嘅，正如老婆先頭所講啦嚇。亦都唔使講遠啦，就係白雲賓館呢度啫，已經係啦。點解叫白雲賓館嗱？大家又要理解一下點解叫白雲賓館咧？時咧即係國家需要發展咧，要做好多外貿。廣州咧就係做外貿最多嘅地方嚟嘅。咁好多外商即係外國人嚟到廣州之後咧，辦機場落機，咁直接咧就過嚟呢邊。隔離咧就係花園酒店，唔係隔離係友誼商店。嗰度咧係專門售賣一啲商品俾外國人嘅，譬如當時可能會有可口可樂啦，但係其實市面上係唔會有得賣噶嘛，係咪咁樣嘅？咁咧久而久之咧就形成咗一個商圈出嚟。呢度咧同天河唔同，天河咧就因為個體育館即係天河體育場出現，所以先至有嗰個商圈嘅啫。咁啊，至於呢邊咧就完全就係因為白雲賓館，所以先至能夠形成一個商圈咁嘅。而且當時咧喺當時嘅大環境下邊白雲賓館係周恩來立項㗎。咁當時咧其實我哋同蘇聯嘅關係非常之差㗎，佢 cut 咗我哋好多項目。咁我哋要揾錢點辦咧？就只能靠廣州呢個窗口去做外貿啦。係啊，咁佢 cut 咗我哋啲項目，咁你點辦咧？我哋會賣瓷器啦，外邊冇嘅茶葉啦。而家香港都仲有好多茶葉係專門可以喺雲南係賣過去香港嘅，係啊，而家都仲有，因為我成日聽收音機講。中藥啦、絲綢啦、茅台酒，咁咧仲同埋先頭我講隔離嘅門口有人查證啊，只有華僑啦、港澳同胞啦同埋外賓先至入得到去嘅友誼商店啦，嗰陣仲要用外匯券先入得到去嘅。好巴閉啊，係啊，曾經輝煌過。係啊，曾經輝煌過。咁當然啦，你話而家冇以前咁勁。喂，最緊要其實當時係一步一步行過嚟，承擔到自己嘅歷史責任嘅。所以呢度係啊，有好多名牌。一樓嗰度 LV 嚟。係啊，都仲擺住喺嗰度賣嘅。冇咗啦 ，LV。冇咗啦 ，LV。就係 LV 冇咗。好似其他嘅勞力士嗰啲都仲有嘅。嗰啲就仲喺度。係。咁而家就梗係唔使啦，而家以前點解咁多咧？因為內地冇咁容易買。係嗰個太古啊。係啦，依家再唔係我落澳門買，落香港買都得。以前冇咁容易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啊就所以時代嘅原因咯嚇。咁啊而家你變成茶樓啦。老婆叫我試下嚇，試粒呢嚿啦。試粒呢個睇下啲味得唔得先？得，可以啊，還可以啊，好食啊，係，真係好食啊，譚生，係好好食㗎，仲好食過牛肉丸。係幾好，同埋唔係好辣嘅，輕微有啲啲，其實係啲豆瓣醬。可以。就接落嚟咧，我哋屋企樓下嗰個市場買少少嘢，嗰個係一個超市，即係以前好有多所在嘅位置啊。咁啊，嗰度買少少今晚食咁啊。聽日如果有精神嘅咧，就揸車去西朗啊，或者係龍津路啊嗰啲咁樣買個榴蓮啊咁咯。聽日應該 OK 嘅啦。其實今日嚟呢度都冇話頭暈暈啊，尖寒尖凍啊嗰啲咁樣樣啊，係啊。不過天氣熱咁又唔好搞咁辛苦住咁解嘅啫。我哋樓下買啲今晚食咧就好多銀行嘅，咁亦都稱之為呢個金融街啊。曾經有一段時間。
走咗好多外資啊。係走咗好多外資啊。以前有新加坡人。係。星展，仲有一兩個我唔記得啦。匯豐有冇？匯豐唔喺呢邊，喺對面，喺花園酒店嗰度。咁而家得翻招行啦，平安啦，建行，咁啊仲有中行、農行都有嘅。呢一邊都仲有幾間銀行嘅嚇。國企即係國企，友誼仲未開門啊。10點先開門啊。佢係啊，10點定係啊10點啊，朝10晚10啊。朝10晚10㗎。呢個鐘數啱啊。係啊。上個星期仲喺度講緊話，嗰啲天氣咁凍，今年好反常。咁啊一唔落雨咧，即刻就嚟到咁熱㗎啦嚇。佢就裝修啦。係喎嚇，呢度裝修緊。哇！有咩大搞作？真係唔知，搞好耐嘅。但係我哋飲茶嗰度咧係可以一路行穿過嚟，行翻到過嚟呢邊嘅。同一條街都冇花搞喎，呢度又有中行啊、工行啊。呢個係食雪糕嘅。係。哈根達斯，哈根達斯都唔租唔起嘅，咁啊要銀行先租得起咯。係啊。租邊度租得起？係啊，邊度租得起㗎啦，係啊。收下點解呢個叫淘金咧？有觀眾啊唔知道，之前問我，咁啊我話俾你聽點解啦。以前咧呢度呢個位置咧有一個像，冇錯啊，就叫淘金女，咁啊擺喺呢度嘅。咁而家搬咗去邊咧？搬咗前邊嗰度，嗰幾棵樹嗰個位置。搬咗嗰度啊？係啦，我哋記得呢度。係啦，咁啊所以稱之為淘金呢度，個名就可以得咁靚。咁啊，至於近期網上邊有啲得意嘅故仔啊，咁啊，我咧就住咗喺度91年、92年開始住噶啦嚇。咁啊，樓上樓下都冇乜話古靈精怪嘢啦嚇。總之係咁講啦。亦都試過好多次夜晚黑睇世界盃，夜媽媽走落嚟肯德基買宵夜啦，都未拍拖嗰陣都已經係咁啦嗱。個肥屍大隻食到，咁其實就冇乜嘢嘅係嘛？又唯獨咧嗰度咧有咩唔好咧？就係做生意就真係冇乜邊間係能夠可以長期堅持得到落去嘅啫。得一間就係食嗰個雞飯嚇，2次疫情佢都冇事嘅。真係得意嘅，就係得嗰間，其他嗰啲都係即係又唔係自己鋪咯，自己鋪唔使執㗎係嘛？嗰啲咯嗬，其他都係便利店都做唔掂嘅，71都執過嘅，我記得好似係啊。咁反而咧落到嚟而家我哋行緊呢度咧就旺好多啊，因為而家未到旺嘅時間嘅啫。嗱，呢度又有茶餐廳啦，又有及第粥啦。呢啲係邊個食嘅咧？嗰度附近做工嗰啲人啊，就落嚟食飯。中午而家未夠鐘食啫，人哋係啦。佢除咗落嚟食，佢仲叫外賣㗎嘛，係咪？咧停車就好惡搞嘅，又係好難停車，因為當時規劃根本就冇咁多車位。就有華輝拉腸啦，呢邊有文具鋪啦，因為呢度裏邊就停車場嚟嘅，但係就我哋外人唔入得去㗎。茶餐廳添，有個同事話呢邊揾到有200蚊。呢間唔知會唔會係最細嘅華輝拉腸？佢仲有2樓嘅，但係都係唔大㗎嚇。呢度咧就叫淘金路，呢啲屋咧就老過我哋住嗰啲㗎啦，因為我哋嚟住咧呢啲屋係已經有㗎啦，係啊。呢啲咁咧，其實有啲都係識嘅，咧就碟頭飯咯，係啊，附近做工嗰啲人咁咪食呢啲咯，係啊，因為你上去斜坡嗰度好煩㗎，唔方便㗎。多咗好多食啊！多咗好多，因為始終其實會旺翻啲嘅感覺呢邊。以前係啊，好多啲賣。以前就會好高端到掂唔到，依家就唔同啦，即係該洗牌都洗完啦，啊！係咁，同埋咧都會有好多附近啲餐廳啊，租啲宿舍俾員工住嘅。咁我都識幾個朋友，以前打暑期工都係喺附近嗰啲快餐店度，咁咪公司咪租個地方俾佢咯，咁咪喺度住咯，咁樣嘅。咧好多就有加裝電梯啦，同埋我知道咧有幾位退咗休嘅高官咧都係住喺呢度嘅。
名我梗係冇理由開啦，而且我都冇辦法證實係與唔係。但係就聽以前老闆講係嘅，因為同佢同姓嘅，佢就咪就住喺呢度啦。成日嚟我哋洗衣店，即係天洗衣嗰度啊。洗衫唔俾錢㗎，係啊咁講㗎嚇。佢講嘅係真㗎嚇。咁講明呢度咩咧？就腳方便，即係住咗就唔願意走。因為以我知道嗰位，如果係真嘅嗰個高官咧，其實佢真係想住邊都得㗎啦，已經係啊。不過退休好多年㗎啦，已經嘅樓價就係咁。淘金花園、華僑樂園遠好多啦。都仲有32000蚊。華僑新村390啊，3萬。睇下啫，我哋住附近嘅，我大概睇。了解意思啊。係啊，我哋已經住喺度嘅。係。淘金花園嗱，即係仲值3萬幾蚊一方啊！係啊，咁舊都仲值3萬幾蚊一方啊！因為佢有個學位啊嘛，個學位真係。係啊！你朝頭早見啲僆仔翻學就知，嗰樣係好稀缺，即係唔會話短時間就變得好差嘅。喂，90平方租唔租到5800啊？我電梯嘅呢個。電梯可能我哋嗰度啦。全部電梯嘅啦，舊。呢度附近全部都電梯嘅。租到5800租。係行啊！呢度亦都會有好多隱世美食，不過而家未夠鐘開門啫。哇！呢間屋幾舊，你睇下上邊嗰個窗花，呢啲60、70年代㗎係嘛？咁啊，再嚟呢啲屋咧，都係好舊歷史㗎啦。比我哋住嗰啲還要舊㗎啦，度都會有市場嘅，但係我哋都唔會去嗰個市場買嘅。所以點解平時成日要去龍津路市場？係嗰個市場，再要行多次樓梯，又細又貴。選擇又少。上網買都過去佢嗰度買。我嚟咗上網買。就係前邊嗰個市場啫嘛。選擇好少嘅，得個地方，仲要唔標價好。係啊，呢邊就有好多已經加裝咗電梯㗎啦。同埋都會有幾多得意嘅鋪頭嘅，但係就一定唔夠天河南啊、江南西嗰啲多㗎啦嚇。即係你睇個樣咧，你唔知佢賣咩嘅，譬如面前一個咁樣，你係唔知佢賣咩㗎嘛？如果唔係嗰條地鐵搞到咁樣，可能呢邊都仲好啲。係火車路唔係地鐵。火車路啊，馬路嗰邊嗰條地鐵啊。係，哦。即係佢會連成一片嘅個商圈。呢度咧停車係好麻煩啦，同大家講個古仔嘅。咁之前去祭祖咁咧要買啲花噶嘛，前面個花檔買嘅。咁啊舅父咧就揸埋我哋以前嗰架車仔嚟，咁咧就真係唔想阿媽行啊，就開到入嚟呢度，哇褪翻出去啊，褪到佢成頭煙，而且唔規則嘅，仲要嗰架車又細嘅咯喎，已經夠細嘅咯喎，都褪到一頭煙。仲要我舅父嗰手車不得之了啦，開咗仲老過我㗎啦。都褪得好辛苦，咁呢度停車係好惡搞嘅。咁啊，再上去上邊咧就係華僑新村啦。哦，呢度都有啲停車位嘅，不過褪出褪入就麻煩啲啦。不過住得喺度咧，都係年紀會稍微大少少嘅。能源行咪開電雞啦，係咪？1976年。呢幅畫，種菜嘅，係啊，我啱先講嗰啲咯，咪就係白雲賓館啊嘛，開始開發呢度啊嘛。就冇啊。咁後來咪出現啲高樓大廈啦，地標啊，廣州啲地標咁樣。白雲賓館就係先頭我哋去嗰度。咁啊，正前方啊，見到呢兩棟咪就係花園酒店。呢個位置咧就係上去華僑新村㗎啦。哇，仲有兩個非裔人士添㗎喎。咁啊，其實呢邊外國人都多㗎嚇，唔少咯。咁喺呢度咧上去2樓嗰度啊，就係過去市場㗎啦。個個嚟買餸啊！細間賣菜嗰啲鋪。呢個橙呢度仲喺度，飲橙汁嘅亞橙時光。咁啊，對面咧就係紫藥禮嘅，先頭都數漏咗佢嘅飲茶嘅。仲有呢
呢一個咧就係附近飲咖啡好多年㗎啦，做咗嚇好多年，係附近應該嚟講係最早係佢嘅。呢邊就冇咩新住宅，就得翻呢度。冇錯冇錯。咁嗱呢度咧就停車場嚟嘅，呢個停車場嚟嘅嚇。咁啊，大家明我講咩㗎啦嚇。黃金啊！我哋而家咧就嚟呢個超市買一啲嘢啦嚇。呢度仲有呢個蒸包喎，又新開嘅。而呢度咧就好有多嚟嘅，咁啊冇咗啦，冇咗咧就變咗，即係呢棟樓仲喺度嘅。呢個業主咧就將佢租出嚟，租咗俾其他幾個餐廳。咁啊超市都保留翻嘅，但係就叫萬信超市咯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啊有時候簡單一兩樣嘢咁啊入嚟買下咯。都係啊，都揾到嘢買嘅，係即係齊全咯。到嚟買呢個啊，諗住。我就係話佢點解唔出細包裝？呢個啊，大家應該飲過啦，下邊飲過未啊？即係佢應該再出細包裝。有時我出去我唔想買可樂，我想買菠蘿。係啊。但係揾極都揾唔到嗰啲樽裝嘅菠蘿咧，太大呢個。呢個太大啦。因為你飲唔晒佢冇氣啊。酸牛奶嗰啲呢啲我都唔會飲㗎啦，短時間內。但係就有咯。水果啦，益力多啊，呢啲通通都齊嘅，提子啊咁。隔離啊麵包，買啲菜我哋會5蚊3個，貝南瓜，埋青瓜啊，各種都有，幾齊全嘅都，價錢又唔會太駭人聽聞。買青瓜。買青瓜。青瓜同叫鮮花水瓜，係咪嫩啲嘅咧？有花嘅喺上邊，6蚊一斤啊！新鮮嘅紅蘿蔔，1蚊9毫8，本地嘅。佢有泥啊嘛呢度。仲有泥嘅。個番茄係貴，7蚊一斤，咁誇張？唔買啦呢個。嗱，以前好有多下邊嗰啲附近嗰啲鋪頭咧，除咗呢個賣水果之外咧，其他都換晒㗎啦。咁啊，仲有嗰個診所未換咯。首先第一個就係呢個啦，呢個係辣麵。咁啊，隔離咧仲有腸粉啦、煲仔飯啦、螺絲粉啦，咁啊就係咁啦。咁啊前面仲有唔知大家樂定大快活咁嘅，咁啊上邊就茶樓咯，同埋牛肉店，咁啊變咗好多都係餐廳咯，好多人嘅喎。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先10點20分嘅。喺呢個位置咧就好多外賣哥哥喺度等單㗎啦嚇，咁係快好多嘅。你可以點個奶茶咁樣咧，一陣就有得飲㗎啦。有時候點仲平過嚟買嘅。佢咧就買咗雪糕食啦，我唔食啊，2蚊半，抵買喎。Coco 啊，呢個係，好似喺外邊都有。呢啲奶茶店咧賣埋雪糕嘅。2蚊半嘅。開咗好耐㗎啦。就係咁，呢間開咗好耐嘅。嗰時都未改造喺度。未改造，係呢間都喺度。一返到公司對住個老細開完會啦，差唔多呢個時間啦，咪點定杯嘢飲咯。係啊，10零蚊、10蚊、8蚊，有啲幾蚊都有添。加3個半仲可以有一台千層吐司。係啊，飲埋杯嘢咧都係10蚊，10幾都唔使。嗱，你飲杯咖啡就7個。係啊，仲送埋嚟添，有時候送仲平啊。就係佢嘅雪糕2蚊半啫。太熱啦。仲有螺絲粉添，又或者蒸包嘅。賣咖啡嘅，仲有好多餐廳啊！咩拉麵店啊，各種都有㗎啦。呢個係食咩啊？罐米線啊！蒸飯啊！哇！而家已經煮緊㗎咯喎。